嚟到第2集嘅 Amsterdam， 出名嘅係薯條，但我揀咗食當地嘅海鮮，到底有冇中伏？然後品嚐咗號稱 Best Cookies in Amsterdam 嘅朱古力曲奇。行程緊密，跟住就出發去 Brussels 迎接 Tomorrowland。Pre-party 嘅體驗已經令人充滿期待。咁喺開始之前，多謝你撳入嚟呢條片，然後歡迎你嘅支持，訂閱埋呢個 channel， 可以順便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咁而家就去片。我哋成個朝早就喺度漫步 Amsterdam， 跟住頭先喺間 coffee shop 坐低。呢間就係頭先 random 入去嘅 coffee shop， 因為實在太 random， 所以連名都唔記得。有人喺入邊睇緊書，有人用緊電腦，而我就嗌住一杯我印象中係好酸嘅飲品。跟住一路行下，因為我自己其實去旅行我都中意用行去感受下個城市，因為我覺得咁樣先可以睇到佢哋即係啲生活同埋佢哋平時啲人喺度做緊啲咩。後邊有架洗地嘅車，好嘈。我哋行緊去食 lunch 嘅地方就叫做 The Seafood Bar， 咁就都係喺 Instagram 揾到佢出嚟，見到佢幾多人打卡，同埋佢係12點開，咁我哋而家行過去就差不多呢個開門嘅時間。我哋頭先行路 explore 嘅位置其實都係圍繞住中央車站，跟住佢入隔離嗰啲河道咁樣行。依家我哋不知不覺已經行到去 Seafood Bar 啦，就係身後呢一個 The Seafood Bar。呢間 The Seafood Bar 由1984年一間賣魚嘅小店，堅持到2012年喺 Amsterdam 開咗第一間 The Seafood Bar， 直到而家已經有5間分店，遍佈荷蘭同倫敦。咁我哋啱啱就嗌咗個最深尾嗌咗個 combination for 2 person， 因為我本身見到佢一個係 grill 嘅 platter 嗰啲咁樣啦，又另一個就係凍盤嘅。咁我本身諗住各一，咁原來咧佢係有個 combination， 你就可以直接嗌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咁就係 for 2 person， 咁就大概係92.5歐，即係900幾蚊港紙。好，然之後因為我頭先咧，我覺得我自己諗嘢非常之，我諗唔到嗌個 menu 嗌咩好，跟住佢呢個侍應都唔耐煩。anyway， 咁跟住我哋佢呢度仲有啲 finger food 啊，仲有啲頭盤，但係我哋兩個人食唔到咁多嘅關係，咁我哋直接嗌咗個 combination。combination 應該就係2層咁樣，成個非常之壯觀。咁到時陣間就可以影俾大家睇。呢個係手套嚟嘅。我哋終於嚟咗我哋嗰個 platter， 咁就上邊係熱盤，下邊係凍盤。咁我見到其實你可以齋揀凍又或者齋揀熱，咁但係我兩個都見到幾想試下，咁所以我哋就揀咗個 mix， 咁就有熱有凍，試下唔知食熱先定食凍先。anyway， 試下個熱嘅先。佢講咗先。其實佢入邊熱嘅材料就係有魷魚、蝦，跟住魚、瀨尿蝦、青口。tomato 醬，但我驚整污糟件衫。好香濃嘅番茄醬，跟住仲有少少鹹。Thank you。好，攞咗個圍裙，咁啊食得乾淨啲。跟住佢冷盤咧就係有青口、蠔、一啲蜆、瀨尿蝦、lobster。長腳蟹，咁呢個貴啲嘅 version 嚟嘅，咁仲有啲聖子佢都有喎，仲有呢啲小聖子，跟住佢個醬入邊佢就有啲，佢有3款醬嘅，一個就係嗰啲沙律醬，另一個係醋，跟住有一個係青醬。跟住佢個生蠔，當然你話佢嘅生蠔係咪好肥美啊？梗係一般啦，好細隻嘅就係個生蠔。超細嘅生蠔，但係貪下口癮，點咗佢啲醋，加啲檸檬，味道 OK， 但真係不是太肥美。其實好細隻，全部都蝦又好細隻，跟住仲有小龍蝦，好細嘅蜆。全部都係 mini size， 我覺得。
但味道係不錯嘅，我覺得。中央車站行過嚟大概20分鐘左右，一路行落去踩落嚟，想過下海鮮口岸咧都可以嚟到。咁但係當然，你話 Amsterdam 應該唔係出名食海鮮，熱盤番茄味係做得幾好食、幾出色嘅喎。食完嗰個海鮮之後，我哋就出翻嚟行呢條大街，咁然之後一路直上就會去翻中央車站，因為我哋費事太趕，咁我哋就仲有個零鐘，咁就慢慢行過去，中間就可以行下街睇下有冇嘢食，食薯條。不過頭先咧，我哋食呢個海鮮餐咧，我自己就覺得食海鮮都係要去翻，都係要出名食呢啲海鮮嘅地方，因為 Amsterdam 應該不是一個太出名。我自己就覺得佢入邊啲海鮮係新鮮嘅，但係你話係咪好肥美、好大嘅份，我又覺得一般。同埋我哋最新尾食咗109歐，即係大概1000蚊左右，仲要俾咗5% tips。咁我就覺得 overall 就還好。同埋咧，我覺得佢呢度即係可能咧香港平時嗰啲服務業就可能佢哋會變通啲。因為我哋譬如頭先兩個人一開始其實佢哋成間鋪頭都係冇乜人嘅，跟住我就同佢講話我想要坐窗口嘅位置，咁但係佢話但我哋窗口位得4個人嘅台，咁所以佢就冇俾到，我就坐咗另外一張2人台。但係其實當時嘅情況下，其實佢哋應該係得10% 嘅位係有人坐，咁就我會覺得好有自己嘅堅持，咁就唔會俾你坐4人台咯，2個人走。又係朋友介紹之下話呢個朱古力曲奇餅係非常之出名啊！咁其實一路見到全部都係遊客，好多人入去買朱古力曲奇餅。佢主要係得一款嘅啫，你只可以揀6嚿定係8嚿，跟住6嚿嘅價錢就係15歐，如果你要鐵罐就20歐，所以非常之出名，好多遊客，好多人。咁我哋最收尾買咗6嚿。朋友知我喺 Amsterdam， 即刻介紹咗呢間 Van Stapler。上網睇，原來有 Best Cookies in Amsterdam 嘅稱號。朱古力麵團包住白朱古力嘅 filling， 邊邊燒到脆一脆。2013年開業至今就吸引咗世界各地嘅人嚟呢度排隊，就係為咗呢一塊 cookies。好食嘅，但係好似咧香港嗰個曲奇餅嗰個地鐵好多咁樣。Mrs. Phil。即係都係入邊好腍，跟住出邊係個好脆嘅餅皮，中間佢有個朱古力㗎，好食嘅，好甜嘅，好似 Mrs. Phil 啊，好似返咗香港咁啊！好，我哋而家已經上咗 Eurostar， 因為其實我嗰陣時買 Eurostar 嘅票咧，佢已經係全部勁到都好 full，因為真係好多人喺 Amsterdam 入 Brussels 去 Tomorrowland。頭先非常之人多馬亂嘅情況之下，就冇乜點樣拍到片，冇乜點樣講。咁其實就我哋坐2點45分，咁佢都準時開，就而家出發大概2個鐘頭左右就會去到 Brussels。咁所以啱啱我哋就完成咗我哋呢個 day tour 去 Amsterdam。咁就而家預備出發去 Tomorrowland Brussels 啦。咁我哋而家去到之後咧，就會 call Uber 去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叫 Sofitel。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火車度休息2個鐘。我哋終於坐完呢個火車去到 Brussels。咁我哋落咗車之後咧，其實佢一落去個月台嗰陣時已經有 Tomorrowland 嘅職員喺度話跟住我嚟呢邊，跟住我嚟呢邊。其實我其他朋友已經去咗佢哋個 pre-party， 咁喺個都係喺 downtown 入邊。佢哋聽日就會係 Tomorrowland 啦，非常期待，非常期待。成個 Brussels 佢個市區就係瀰漫住 Tomorrowland 嘅氣氛，咁呢2個禮拜就會 keep 住係咁樣啦。因為係 Tomorrowland 嘅酒店 partner， 所以大堂亦都有 Tomorrowland 嘅 counter 負責派發 goodie bag 同埋酒店 shuttle 嘅安排，夜晚 pre-party 嘅安排，仲有 Tomorrowland 嘅 Today News。
跟住 Sofitel 專為 Tomorrowland 而設嘅 Room Key 卡。而家時間係夜晚8:20，其實個天都仲係好光。咁我哋啱啱喺酒店其實搞完晒啲嘢 check in， 跟住攞咗嗰啲 bus ticket， 跟住攞咗個 goodie bag， 跟住攞咗啲飛。咁我哋就換衫，跟住 call 咗 Uber 出嚟呢個佢個 pre-party 叫做 Invited Brussels。咁我哋就嚟到，其實呢個唔知係一個邊度。其實而家我唔好知，因為佢哋係 call Uber 咁就直接點咗呢個點，就係入邊咧就係一個 indoor 嘅 area， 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入邊 Invited Brussels 係咩。其實都有啲 DJ， 好開心啊！有幾開心啊！我冇出鏡頭咯喎，你係咪可以介紹得翻大家？其實大家嘅觀眾有冇掛住咗我好耐咧？冇啊，好耐冇去旅行啦。想知去旅行喺邊度啊 ？Krabi 啊，記住睇翻嗰條片啊，有4段㗎，你快啲加翻個 link 喺度。好，我會加翻㗎啦。其實都係呢個都係 DJ 啫嘛，入邊仲有咩喺入邊㗎？有嘢食㗎，有好多嘢食㗎。有好多嘢食。咁我哋而家我冇啊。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Invited Brussels 就係喺星期四舉行嘅 Tomorrowland Pre-Party， 專係放買咗 Global Journey Package 而又 stay 喺 Brussels 酒店同 hostel 嘅遊客。入到去，我覺得仲大過香港嘅亞洲博覽館。咁兩邊就係有賣食物嘅攤檔，攤檔嘅盡頭就係 DJ 打碟嘅地方，而兩邊亦都有賣 Tomorrowland 紀念品嘅地方。咁而家就俾大家睇下我當日影到嘅 footage， 感受下當時嘅氣氛。下集終於去到 Tomorrowland，敬請期待。